桌球可以教到我哋好多嘢嘅。咁我自己喺場上都學到一啲好多自己覺得好重要嘅一啲嘅技巧，唔係淨係桌球上嘅技巧，同埋一啲心理上嘅技巧都係好緊要。即係點樣去解決問題啊？點樣可以要令到自己嘅情緒可以控制得好好啊？咁先至可以無論喺你哋嘅學業又好，將來出到嚟大個咗啦，做嘢都好，都係一啲好重要嘅一啲嘅質素嚟嘅，都係喺桌球上面教識咗我好多嘅咯。咁所以都希望所有小朋友都有機會能夠可以通過桌球可以學習到啦。咁同埋最重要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好 enjoy 呢一個遊戲，係啊，即係其實玩得開心係最重要。咁所以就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喺呢度，咁啊將來都有好多機會可以同大家見面嘅。咁啊大家繼續努力，我都繼續努力比賽，大家都繼續努力學習。其實我覺得失敗即係好多時都會大家面對有啲可能自己唔係咁如意嘅時候咧，咁其實就我覺得係最緊要就係點樣從錯誤中係學習嘅啫，即係每一次都係一個學習嘅經歷嚟嘅，我覺得係。咁所以就唔需要害怕失敗啊，即係譬如大家考試都唔需要害怕考得唔好，咁考得好當然開心啦，考得唔好咪從錯誤之中學習，下一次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OK，我當然都係用呢一個心態去面對我嘅比賽，咁所以就即係從來都冇諗過放棄。只係諗即係用咩方法令到自己更加可以再進步。